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做一個日式芝士蛋糕。咁我哋啲材料咧就有227個 gram 嘅cream cheese 啦，有3個嘅蛋白啦，3個蛋黃啦，我哋有低筋麵粉45個 gram， 糖我哋有90個 gram。奶60個 gram， 有呢啲嘅忌廉40個 gram， 同埋最尾有牛油50個 gram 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預備咗一啲熱水啦。咁熱水咧，我哋將佢再用啲cream cheese 佢啦。咁我哋開始將啲 cream cheese 隔水再溶佢。咁我哋而家加咗 cream cheese 落去啦。咁我哋咧就再加埋奶，同埋忌廉。而家等佢咧就坐到個 cream cheese 咧就溶咗，就冇嗰啲一粒粒嘅。咁我哋做緊 cream cheese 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嘅3隻蛋白啦，加糖分3次打起佢。咁我哋而家開始打蛋白。咁我哋而家打到見到佢開始有泡啦，咁我哋咧就加第一次嘅糖落去啦。我哋分3次加糖落去，咁我哋再用中速打佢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啲泡咧就開始好細個啦，冇之前咁大個。咁我哋咧就加第2次嘅砂糖落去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見到佢開始隻蛋白咧打到有紋啦，咁我哋咧就將第3次嘅糖咧全部都加晒落去，咁繼續打啦，打到佢有8成起咧就可以啦。跟住用中速。咁我哋而家打到咧係咩程度咧？我哋見到咧有個尖啦，有個勾啦，咁樣咧其實就可以啊。如果咧打得太過量嘅蛋白咧，佢會變翻水嘅，咁就唔用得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翻去呢個 cream cheese 嗰度咧，咁咧都見到佢咧都溶得七七八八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加埋牛油落去啦，等佢溶咗佢啦。嗱，咁而家咧牛油咧就已經溶晒噶啦。咁咧已經開始見到咧個 cream cheese 咧好滑噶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熄火啦，咁可以離火啦，咁我哋就唔需要個爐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咧分3次加個蛋黃落去，盡量快手咁樣攪勻佢啦。加第2個。你睇到佢咧好滑噶啦，已經冇晒一粒粒噶啦。加埋最後一個落去。咁而家最後咧，我哋就加埋我哋嘅低筋麵粉落去啦。將佢攪勻啦，攪到冇晒粉粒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將啲麵粉咧已經完全攪勻啦，冇晒粉粒啦。咁我哋將可以我哋頭先用打嘅蛋白撩少少過去呢啲 cream cheese 嗰度。
將佢開勻咗先。咁我哋而家將啲蛋白咧就同啲 cream cheese 嗰邊咧就混合咗，我哋咧就可以將呢一邊嘅 cream cheese 嘅材料啦倒落去呢個蛋白嗰邊。咁我哋又將佢完全攪勻，將蛋白同埋嘅蛋黃啊、cream cheese 啊嗰啲全部將佢混合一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將呢個混合咗啦，完全混合，開始冇晒一粒粒嘅嘢咧，即係個蛋白咧冇晒咧，同個cream cheese 嗰個咧完全混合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噶啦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用咗一個8寸半嘅模啦，咁我哋將佢放咗啲焗爐紙落去啦。咁我哋咧撈勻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倒入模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將佢倒咗入模咧之後咧，我哋個底咧可以攞2張錫紙咁樣包住佢嘅，因為咧我哋一陣間會用個盤啦，咁入邊我哋會放啲水啦，咁樣咧我哋係用蒸焗嘅方式咧去焗熟呢個蛋糕嘅。咁我哋可以用180度啦，大約焗佢1個鐘多啲啦，咁樣就可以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呢個日式芝士蛋糕咧焗咗1個鐘頭零15分鐘咧已經焗好啦。咁我哋可以將佢脫咗模啦，就搣咗側邊嘅紙啦，攤凍咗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喺雪櫃4至5個鐘咧就可以攞出嚟食噶啦。多謝大家。